你有冇好奇過營養產品嘅成分究竟係咩？你並唔孤單。作為全球第一嘅活躍生活方式營養品牌，我哋聽你嘅需求，因為你值得擁有安全而且符合你需要嘅營養。呢個就係點解我哋提供多樣選擇，為你嘅生活方式量身打造。呢度就係科學，我哋會檢測細菌、霉菌毒素、農藥、重金屬同埋致敏原。我哋用尖端科技同科學去檢測每一批產品。舉個例子，呢個就係我哋獲獎嘅 Formula One 營養蛋白素嘅部分檢測過程。電解耦合等離子體質保儀會檢測同測量微量嘅重金屬，佢就好似食材嘅金屬探測器咁，確保消除污染物。氣相色譜質譜聯用而會檢測溶劑同農藥，就好似酒精測試儀咁，確保佢有害氣體殘留。質子核磁共振光譜儀會嘅分子層面檢測雜質，就好似 MRI 掃描咁，確保原料嘅純度。我哋嘅專家致力於確保每款產品都安全、高品質，而且有益健康，因為內在成分最重要。每一款產品都冇含住一個完整嘅科學世界。用科學守護你嘅營養，#嘅用科學助力健康。